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hris，係我想攞一個正經嘅開頭先，因為呢嗰日嘅開頭呢實在有啲太過 hyper 啦，所以呢就要錄翻個正常少少嘅。今次呢條片咧比較特別少少咧，就會好似我第一條小 Chris 有懷疑嘅影片一樣啦，冇樣純聲，但係我都有上字幕俾大家睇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呢個時候你可以開住嚟聽，跟住做嘢乜都得。咁以上嘅內容呢，全部純屬個人意見，係啦，咁都好歡迎大家留下 comment 話俾我聽你哋嘅睇法，係啦，咁所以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即刻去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ris， 今次係一集 podcast，咁我哋依然都係沿用翻小 Chris 有懷疑呢一個嘅系列名稱。咁今次邀請咗兩位嘉賓上嚟，就係 Joffy 同埋 Kelvin。Hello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係講愛情，就係探討每個人對愛情嘅定義啦，分享佢哋嘅觀點。咁就 Joffy 先啦。冇啊，我對愛情冇乜經歷嘅，應該俾 K 叔先。我好單純啊，唔好意思。你可以講下你自己拍咗幾多次拖？正式統計。正式統計2次咯。K 叔啊？我得1次咯嘛。嚇？有啲咁嘅事？幾時嘅事啊？個個都知㗎喎。我唔知喎。同講咩？冇啊。知喎。係中學㗎。哦，我記得啦。OK， 我記得啦。咁我記得，對唔住。咁哇，咁我咪好多。我係4次。咁你對於談戀愛嘅定義又係咩呢？兩情相悅先啦，咁當然要，同埋我覺得其實尊重同埋信任好重要嘅，唔可以話淨係一方咁付出，同埋另一方淨係顧住自己，要兩邊一齊。Kelvin 呢？咁我就係，我覺得兩方要一個溝通咯。溝通，我係覺得尊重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咯，同埋呢啲嘅經歷令到我覺得，除咗要尊重之外，係需要即係唔可以太過為對方諗。你 in relationship 嘅時候都需要為自己去諗翻。拍拖要顧下自己先咯，我覺得愛自己係重要過去愛人哋，即係你要照顧好自己啦，先至好去定義你點樣去愛人哋，同埋點樣去付出咯。你覺得對於你嚟講，拍拖係啲乜嘢？我覺得拍拖嘅定義係一定大家係有行街睇戲食飯咯。如果淨係喺 social media 上面去了解得大家，或者係淨係 text 咁樣去維持段關係，唔認為係拍拖咯。even 到你 long 啲都係，你係一定大家有見過面，你先至去即係發展段關係。我拍2次拖都係即係一開始其實都係睇 feel，冇一個好正式嘅開始咯。其實就好倉促，係好倉促嘅，唔應該咁急，太急實在。你實覺得咁拍拖係需要時間了解大家，定係你可以即刻好似而家咁樣？而家 generation 係即刻好快聲、好快開始，定係你覺得你都係需要慢慢去了解一個大家，跟住先至再開始？當然，我覺得係你拍拖之前就要起碼最基本嘅了解，對對方嘅了解先。點為之最基本嘅了解？起碼都要知人哋愛好係咩啦。你覺得要即係要相處幾耐，你先至可以同呢個人覺得 OK 可以一齊？我覺得咁樣又冇一個特別嘅時間咯，其實。即係你係 OK，可能一識咗1-2個月，跟住就係一齊嘅，你 OK 呢樣嘢？OK 嘅，但至少唔係幾個禮拜咯。如果唔係咁，人哋嗰啲閃婚係咩嚟嘅？所以我係唔 OK 閃婚嘅，即係我係覺得一定要了解，at least 我知道佢係點樣去對人，佢嘅性格係如何。如果佢係夠溫和嘅，咁我就可以同佢一齊。咁當然你好多嘢都係一齊之前同一齊之後會有個的確嘅，最重要都係陪伴同埋理解、尊重咯。我係嗰啲屬於係，我真係要一段時間，我先至可以同呢個人去發展。我唔可以係好快跟住就開始。始終我唔 firm 呢個人會唔會係真係中意我呢個人咯？真係會 concern 好多嘢。as 一個 overthinker，我真係會諗到好多嘅嘢。先唔好講話，我會諗到我同佢嘅將來，但係
我要 sure 佢能夠包容到我某一啲缺點，而我咁 true 嘅我唔會嚇走到佢。展示真係自己係好難 show 俾人哋睇，同埋呢樣嘢實在太過模糊，係好難去一時三刻知道到底其實只不過係為拍拖而拍拖，定係因為佢先至去拍拖咯。咁會唔會話想同佢著有將來呢樣嘢？咁你中意嘅咁一定有㗎。你有冇啊？定係你冇呢個畫面？即係佢個腦冇突然之間 pop up 俾你？有嘅，但係唔多。係咯，唔多咯，同埋我比較慢熱咯，可以咁講。係咯，兩任咯，係咯。其實好難嘅，而家呢個速食嘅年代，你維持咗半年以上，我覺得已經好勁，係超最盡都係1個月啫。你要維持到一個咁嘅關係期，你要揾啱人咯。成日鬧交同唔鬧交嘅好處同壞處，我同其中一任係成日都鬧交，所以 run 得咁耐。但係咧，我同另一任咧就唔係成日鬧交，但係亦都可以 run 到長達半年，少於1年。個人認為咧 long 啲成件事係弱智嘅，日日都凌晨3點幾2點幾瞓咧，跟住又要喺人哋得閒嘅時候先可以走去揾人哋咧，係咁付出啦，跟住自己翻學又冇精神啦，又頹啦，跟住仲要照顧埋人哋感受咧，成件事係不智，唔 make sense， 明唔明啊？但係段感情係大家雙方付出噶嘛，你明唔明？咁你哋大家拍拖都拍到咁辛苦嘅情況下，咁 long 啲啊嘛，即係你要知道會咁樣，所以我一定要犧牲到某啲嘅嘢。大家都翻緊學，大家都讀緊書，我就覺得 long 啲唔係一個咁好嘅選擇咯。叔叔咧，未試過真係。你覺得 long 啲係咪一世人一定要經歷一次？你一世人係咪要坐監一次？要咁 extreme 咩？我覺得 long 啲呢啲嘢真係試一次就夠。佢呢隻 long 啲唔係同你嗰啲出 trip 嗰隻 long 啲咁簡單，唔同嘅。佢係成個人同成個家庭都係去咗另一邊。咁當你有經濟能力同埋獨立承擔後果嘅嗰個能力之後，你再 long 啲，可能其實係一個好嘅選擇。大家亦都唔會阻到大家自己想做自己嘢啦，係得閒嘅時間先揾翻大家啦，同埋唔會話太過牽掛。但係你會唔會因為你拍拖因為失敗咧，覺得唔敢去愛？我覺得又冇，因為其實我又唔係真係好急住拍拖嘅，即係我呢啲係順其自然咯，即係有冇有冇好。我真係會好覺得如果太過於 true 嘅時候咧，我會嚇走我嘅另一半，所以我就會寧願去揾我身邊嘅人去講我嘅 thoughts。如果你個另一半接受唔到你比較真實嘅嗰一面，我覺得你應該喺埋一齊之前已經決定唔會咯。明白人係會變嘅，但係如果自己接受唔到，咪自己走咯。點解要逼人哋改變呢？我開名啊，全程唔開名啊。其實個都係幾空白嘅嘢。大家覺得拍拖拍幾耐為之耐啊？過半年先啦。即係你覺得過半年就已經叫耐啦？過半年係基本。如果你話要耐呢，我見人哋拍拖拍6、7年都有，都係因人而異㗎啦。咁你有冇話，即係大家你哋覺得理想結婚嘅時候係幾耐？先撇除你而家有冇伴侶與否，理想嘅結婚係即係幾多歲？當你相處得差唔多同居咗嘅時候，我覺得其實結唔結婚已經唔係一個重點。咁你覺得要一齊幾耐先為之可以同居咧？我腦暫時未撈到咯，我覺得當大家有相對嘅經濟能力情況之下咯，我覺得就至少要識得照自己先。咁你理想結婚嘅時候係幾多歲？你想唔想要小朋友先？又冇話強求一定要。你想結婚嘅時候幾多歲30之前。高啲啊25佬。你想要小朋友？唔想。但係咧，我又覺得我結婚嘅前提係嗰個另一半係一定要係一個好爹哋，即係佢好識得去 caring 嘅小朋友，亦都處處為小朋友着想。我亦都唔希望我只係20零歲就結婚，即係理想就係28、29、30結婚咯。
咁你覺得感情中有什麼你哋係不能容忍啊？唔好講拍拖，我覺得做人唔可以太假咯。好好啊！佢啊，應該唔可以冇波，唔可以冇囉咯。你個底線係咩啊？即係簡單啲嚟講。作為佢嘅朋友，我要講聲對唔住，佢冇乜底線。Kevin 係一個毫無脾氣嘅人嚟㗎，我會認為。我咁耐都未見過佢發脾氣。有㗎，我揸佢屎忽佢打我。即係如果大家想睇 Kevin 發脾氣，就要揸佢屎忽。拍拖有咩講？情緒價值最重要咯。I'm stuck at this。我會做完情緒價值之後，我就 add comment，即係例如你想做呢樣嘢，OK，I support you，但係你要做乜乜乜呢啲咯，即係後邊呢句嘢就係個 comment，comment 意就係見嚟嘅啫，你都係俾條路去行，你俾到情緒價值嘅。咁我就會開始去懷疑咯，究竟係咪一個啱嘅嘢咯？即係我做呢樣嘢，我去講呢樣嘢。俾條正路去行，唔通叫佢去死咩？我唔會忍心見到我愛嘅人或者我中意嘅人去撞牆，即係可能呢個嘢就會令到佢有啲無形中嘅壓力。But 可能佢就會覺得感情之中最緊要就係兩個人去互相去 support，而唔係你加咁多嘅 comment 落去。我覺得口頭上嘅支持其實都係冇用。咁何謂行動上都支持埋？捉佢一齊去做呢樣嘢。係咯，陪佢一齊去，或者你明知嗰樣嘢佢會想去做嘅，你咪預先穩定日子，或問下佢得唔得閒。如果得閒，咪約佢一齊做咯。嗱，我有問過身邊嘅女仔朋友嘅，佢話男女都要各自俾情緒價值俾大家嘅。咁但係大家對於情緒價值嘅定義又係咩呢？即係個 definition 係我要陪咗佢，咁呢個就係其中一個情緒價值啊？定係我支持佢，我唔再 add 任何 comment？行動同語言上都好重要喎。行動係陪伴，係啊，陪住佢啦，跟住你支持佢，有必要嘅時候一齊做。係嘅，即係我覺得 Joey 講得啱，即係你有能力嘅冇去做埋咯。咁如果我冇呢？如果我冇嘅，咁我只能咁默默地去 support 呢個人嘅啫。如果你冇溝通，淨係一味覺得對方一定會知晒你想做咩嘅，咁咪好容易有嗌交咯。如果個 point 係我好努力咁溝通，但係對方唔肯，對方唔肯嘅時候，你係要知道，其實係要適當咁放翻手啦。你一味追住佢嚟跑，佢只會越走越遠。可能你放低坐低唞下嘅時候，佢可能會翻返嚟咧，更加快咁知道佢到底適唔適合你。咁你哋覺得如何去放低一個人啊？即係對於我嚟講，呢個係一個好深嘅 topic。你要放低一個人，首先你一定要係你身邊嘅朋友要喺度。有可能因為我啦，我自己係一個都幾依賴朋友嘅，但係我會有時候會覺得同呢啲朋友咧發放得太多嘅負能量咧，就會太負啦。咁大家就會開始遠離我呢個咁 toxic 嘅人類。我想知，如果朋友唔係俾你攞嚟放負，或者喺你需要嘅時候陪下你，你要朋友嚟做咩？過多嘅負面會令到佢哋會覺得呢個人好煩。因為呢件事而離開你嘅根本就唔係朋友。咁叔叔覺得放低一個人，你要點放低focus 翻自己咯，即係讀書。如果真係用咗好耐時間，即係都 try 咗好多次都讀唔到書，耐咗就得㗎啦。你條友冇嘢揾嘢嚟講，即係你用讀書嚟去麻醉自己，唔算麻醉嘛。即係 try to find something 會令到你好忙嘅快樂嘢。嘅一個人就係揾下一個人。但係呢樣嘢對下一個好唔公平，即係對上一個又唔公平之餘，我覺得對下一個都唔公平。當然你放低你個 definition 都好大㗎，即係個定義都好可以好唔同。一嚟就係我哋提起佢，你個心已經毫無波瀾；二嚟就係可以係你見到佢唔會再有心動嘅感覺，但係你對於佢嘅嘢已經唔會再揾，例如唔會再 stalk 佢 account 啦之類嘅嘢。當你諗翻起佢，你唔會再覺得有啲咩遺憾同埋唔開心。有得豬就係你唔會主動去諗佢。我想問下叔叔，你仲記唔記得佢生日？咁生日呢啲嘢好難唔記得。咁其實有冇補充？你有冇問題？係愛下你。首先就唔好摸大髀豬。好好咁接受翻自己單身嘅事實 ，focus 翻自己
盡量令到自己嘅生活好充實，去令到自己進步。有人向你有表示好感嘅時候，你咪去享受當下咯，有咩問題啊？認真拍拖係開心嘅，但係好乸忙。你覺得你好忙，定係你覺得 run 呢段 relationship 好忙 run 呢段 relationship 你雙方都要付出先至可以有收穫噶嘛？窮啊！我明顯香港地拍拖係真係要啲錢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嘅，淨係齋睇戲都可能100-0蚊兩個人。今次我哋就改咗點樣面對失戀啦，跟住要點樣好好咁 move on， 跟住拍拖嘅定義咁樣。相信下一集佢應該會揾更多人過嚟。我揾，但係唔知可能下一集就我自己講。剪緊片嘅 Chris 咧，就想有啲嘢想 add on。Move on 唔係即係一時三刻做到嘅嘢。如果係一個拿得起又放得低嘅人咧，絕對係可以嘅。咁拿得起又放得低，唔代表你哋冇 put efforts 落去段 relationship 度，只不過係你哋比較睇得開啲，容易 move on 啫。但係 move on 唔到咧，唔代表係一個罪嚟嘅，即係咁你大膽去承認，係啊，我仲掛住佢，係啊，我仲中意佢呢啲咁樣嘅嘢，即係 it's okay。但係喺你承認呢堆嘢之前，你自己問你自己一個問題，就係你中意嘅係而家嘅佢，抑或係以前嘅佢？咁所以其實有時候咧 move on 咧，唔係講就得，唔係一時三刻嘅事嚟噶，係要時間嘅，即係你唔可以去 force 自己啊，我一定要放低咁樣。有時候你可能放假或者係揾啲時間你見佢唔到，可能就代表冇乜嘢咁樣。但係你見翻咧，會仲有少少嘅感覺嘅。但係你要清楚知道，你中意嘅佢係以前嘅嗰個佢啊，抑或係而家呢一個佢咧？我唔知道睇下呢條片嘅大家而家係處於一個好甜蜜嘅狀態啊，即係同另一半好開心、好 sweet 咁樣。如果係嘅，我祝福大家真係開開心心，繼續咁樣落去。但係咧，如果睇下呢條片嘅你咧，喺感情世界又 lost 緊咧，又或者係失戀，或者經歷緊 move on， 我希望你應承我一樣嘢，就係 take good care of yourself。你係冇咗一個人去錫你，唔代表你身邊嘅人唔錫你。你有屋企人啦，你有朋友啦，係咪？但係歡迎大家喺樓下去 comment 去一齊討論。Podcast 就係任大家一齊去 comment 去一齊討論，所以我係中意做呢樣嘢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失戀咧並唔可怕，可怕嘅係你完完全全失去自己。所以其實拍拖呢樣嘢咧，真係好似 Kelvin 咁所講，順其自然，真係唔急得。明白呢個世界係你揀人，人揀你。邊個唔想自己嘅伴侶係叻過自己嘅咧，或者係幫到自己嘅咧？所以大家愛人之前，要記得好好咁樣愛好自己先。咁今集嘅 podcast 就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